困杯下，應是悲。悲中動窩，天地我醉。正是前路去路，又追兵，你亦之膽，無一大事。
準備舞劍跳舞，虞姬。呢一場劍舞係好好睇，好好聽。呢段戲好精彩嘅，做得好就。呢度啊？喺埋潭泳場走喎，喺埋潭泳場走喎。出咗名未？應該呢個係睇個形似係咁，維持咗如果係形都似，所以今次出嗰啲即係噔噔噔噔噔。但係坐入邊咧，你冇個位咯，啲人爭得好緊要㗎，爭到好快係爭好計嘅。最可惜後邊啲人成日講，影響咗人哋欣賞。喺佢個收點整嘅？唔好話呢啲係免費簽名，去會堂買飛睇戲都啲人都好嘈。可惜個咪有啲問題，有時喳喳聲，有時好細聲，擴唔到聲。個咪有啲問題壞。冇晒聲，花旦到花旦唱歌就冇聲，個咪壞咗。而
果唔係呢段係好好睇、好好聽呢段呢一段。幫佢唱喐。